阿譚生，我想問下你，今次參加我哋290地道美食嘅6天5晚美食團你覺得個行程安排好唔好咧？行程方面咧幾好嘅，好休閒啦，唔使趕嚟嘅，OK 當其他嘅團。咁住嘅方面咧，我哋安排冇得定啊，冇得定係嘛？尤其第3晚啦，嗰個必須啊，好突出。你知嗰個廁所係智能嘅呢種，呢一生人咧未試過，全部自動化。因為我平時大方便後咧，攞水嚟洗㗎嘛，嗰個智能啊，自動出水，又可以前邊，又可以後邊，跟住洗完啦，又吹風，哇，真係舒服一流。咁你覺得食唔食到你想需要食嘅嘢咧？食嘅方面都相當滿意啦，可以咁啦。不過你知啦，咁多嘢邊度食得晒啦？咁我哋今次咁樣行咧，你認為俾嗰個4999值唔值咧？超唔超值翻咧？值翻佢係嘛？第3日住嗰個有錢佬嘅別墅入邊設施真係乜都有。好，我們現在是2290的特派記者，我要問一下 Winnie 姐姐，你這個行程 OK 嗎？非常棒，吃的是5星 plus plus， 導遊是5星 plus plus， 非常開心啊！這是我第2次參加2290啊，服務非常好。我整天看2290的 review，講怎麼樣好吃。今天我終於體驗了一個字，絕！好不好吃？這是廣州，好吃，吃得太多了。Mr. 我不要放你走先了，我要訪問一下你啊！不可以這樣的，你不可以這樣講了。來，如何？你覺得2290這次的廣州美食團？下次我不要再來了。為什麼？我要帶我的朋友一起來。很好啦，服務也很好啦，賈生也是很好啦，食物也一流啦。賈生帥嗎？帥，超帥的，皮膚很潤的。想再的玩一玩。跳下你的魔性笑聲來。你就知道他多麼的開心。哥哥如何？非常開心，2290這次的主辦的旅遊團，尤其賈生烈蛇還有廖師傅他們的體貼和關心。因為我的結帳有點問題身體並不舒服，他們也很立刻買藥給我們，這個是非常的感激啦。下次有機會再參加2290的旅遊團啦。First of all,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all the team 啦，this is great。一定要來，因為吃了都很好，然後睡了都很舒服。反正這次真的很輕鬆。非常 OK 啊！唱歌唱到咁好聽，幾時再唱翻首俾我聽先？哎呀，幾時都得啦，有機會啦。今次參加我哋2290，你係點樣報名嘅咧？我係跟我女啫，我唔知係做咩呢？咁嚟過之後覺得點咧？得啦，係唔錯啦，好撚爽啦，好撚好食啦，好撚好食啊！咁會唔會再參加我哋咧？應該要嘅。會唔會介紹親戚朋友過嚟咧？我老婆2個月就嚟咗。咁多謝先，多謝先。俾咗錢咗。我俾咗錢啦。好。我想問下，今次參加我哋2290 6天5晚地道美食，感覺點樣？感覺好爽感覺好爽，係嘛？食得好唔好啊？食好，住咧？食得好，係嘛？咁會唔會再嚟啊？會唔會介紹朋友嚟啊？會。有咩意見啊？我哋嚟啊？冇意見，最緊要睇到你。睇到阿文哥，好開心。你講解得很有趣，我們聽得很入迷啊。咁我哋有機會廣州再相聚，好唔好？好。加我哋2290美食團6日5晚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覺得我哋安排嘅行程好唔好啊？有咩好嘅建議啊？少咗別食2晚，住2晚啊？好，呢個反應我同你反映下俾公司會唔會介紹親戚朋友嚟啊？會。食得好唔好啊？好 OK 啊！歡迎你哋再嚟廣州。咁我哋個6天5晚嘅地道美食團，你覺得今次最震撼嘅地方係乜嘢？食又好，住又好啦，都冇問題。時間啱好啦，又好特別啦，即係好驚喜咁啦。咁如果你係介紹親戚朋友過嚟點介紹咧2290投標。好靚！OK，有機會再嚟廣州好唔好？好，多謝你，多謝晒。滿唔滿意啊？好滿意。咁你個好消息，覺得邊度係最震撼嘅？日日都好震撼，日日都好新鮮，係嘛？每一日都係一個新嘅體驗。
咁我哋安排嘅行程輕唔輕鬆啊？輕鬆係嘛？好適合我哋呢啲年紀嘅人。哦，咁如果你係介紹親戚朋友過嚟，會點介紹咧？去中國旅行一定係揾2290。今次我哋嘅6000萬美食體驗團，你覺得最震撼係乜嘢咧？係邊個地方咧？或者好舒適嚇，好舒適又好食啦！歡迎你參加我哋290廣州美食團啊！你覺得我哋今次嘅安排嘅行程點咧？可以講粗口嘅喎。可以。一撚流啊你！咁你覺得我哋冇得定係嘛？啊，咁你覺得我哋安排嘅食住俾你帶嚟咩震撼咧？又再講粗口喎。我多講啦，唔緊要喎。呢排冇講言無碌謝啊，講緊食嘢真係回味無窮。哦，冇後悔，絕對冇。一開始可能有，過後就永遠都冇。嗱，我覺得我哋290咧，你哋呢隊人咧係屬於係好比較年輕嘅嚇。我又想問下你哋年輕人個心聲啊嚇，參加我哋廣州嘅美食團啊，覺得有咩嘢仲要去改進啊？適合你哋年輕人啊，同埋會唔會介紹你哋啲朋友過嚟咧？的而且確一樣嘢啊，我想改進嘅係唯一嘅一樣嘢啫，就係希望一日可以超過24粒鐘，因為24粒鐘好似唔係好夠搞。哦，介紹啊肯定會嘅，尤其是我身邊嘅朋友嘅屋企人，非常之適合佢哋嚟，講真係真係會適合嘅。好嘅好嘅，你啱啱講咩話？我哋290係點啊？其實我做有簡單嘅啫，但係呢個團嘅名就太美好啦。其實啊，阿 Man 哥唔係叻嘅，係好多人才叻嘅，掌聲！多謝，你會唔會介紹親戚朋友過嚟咧？你講我都知啊。歡迎你參加我哋290廣州美食團之旅。你覺得同你以往去過嘅旅遊，同我哋290有咩區別咧？相差好大分別，特別我哋住嘅地方食，同埋真係住呢個豪宅真係冇得頂從來都未有試過咁樣，同埋加食嗰啲菜真係好揾翻我細佬哥嗰味道嘅，講就豐富，食得好飽。阿公點啊？喂，年長最長你喎290對我好歡迎啊！好歡喜啊！咁會唔會介紹你哋啲朋友親戚過嚟參加我哋咧？會。好，多謝晒。第290廣州6000萬地道美食體驗團，你覺得今次嘅體驗如何咧？同你以往參加嘅旅行團有咩區別咧？我就好驚喜，因為咧我頭一次參加呢個團，我一上咗飛機嘅時候咧，我睇到個馬航機，因為我就好焗，我就好唔舒服，我就諗住呢個團就梗係好渣。跟住頭一餐嘅時候睇到已經好豐富，餐都係好驚喜啊！餐都食到我哋好飽啊！真係，我驚我翻去唔識煮飯喎。咁你對我哋安排嘅行程同埋住宿覺得點樣咧？好滿意，真係一流，獨一無二，尤其是食嗰度餐得到，翻去都肥咗好多步。非常之精彩啊！我頭晚日聽你講話，呢個就開始嘅啫。果然越食越精彩。會唔會再參加我哋290？明年再嚟啊！好，會唔會介紹你啲親戚朋友過嚟？好，多謝。